你中意咗 Super Junior 幾耐？10年。點解你啲？咁突然嘅喂！我介紹翻先，呢個我哋設計師阿源。我哋親愛嘅設計師。你去過咁多間應援嘅 cafe，而家到你而家要自己整嘅時候，我原來係好賴嘅。我哋今次咧就會全公司上下總動員人咧，就會幫你去 coffee shop 嗰度咧搞一個應援嘅活動。好慘啊！點解好似贏咗，仲要做得仲多過平時嘅？啊呢個係你對 SJ 嘅愛嚟㗎。但係明明我係贏咗嘅喎，明明嗰句嘢係講話我哋全體會幫你做，點知全體就係我咯。我以為我可以翹埋雙手咧，去到正代度嗰一日之後，我行入去，哇！邊個夠你參與得多啊？唔係你到時嗰日咪可以翹埋雙手咯。咁我嗰日搞掂先有叫我過去嘅。我哋有點餐嘅就我哋交俾領導啦。係啊，你負責派飛啦。冇問題。你就將啲飛送俾佢哋啦。冇問題。我想沖咖啡得唔得？你想沖咖啡啊？我就本身就唔俾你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又要聽個電話先啊。喂。導演真係好忙，真係好忙啊，導演。係我而家要幫你做嘢。你而家我命令你啊！係你幫我咧，而家去巴掌圍嗰邊咧就拎海報。我就同我個 friend 講咗㗎啦。係。個金毛嗰個就俾佢得㗎啦。OK，我身為你快啲啊！冇時間。OK，走。係我啊！嚟，我哋要奉命去攞海報啊！嚟啊！點啊？西龍好似冇同我講佢朋友嘅特徵。誒，巴掌圍就喺呢度咯。睇下先，應該係女嚟嘅。應該係個海童嘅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哋幫個主人攞嘢。係啊。唔該晒。拜拜，海童嘅朋友。派到，即刻送入去。黃定真澳，我哋要嚟翻儀式啊！係嚟。喂，到啦！太好啦！真係多謝你啊！我係Junior 嘅 ELF 屌冇人理。喂，有人遲到啊！你同我講遲到嚇，我翻去攞衫，你條撚樣約12點嚇，生嚇。2點啊嘛？我臨時收到通知翻去攞衫啊。你咧，因為你任務好重要嘅，即係負責落單。係點樣熱狗啊？我想要一個出面好多人。番茄肉醬。我知你講咩。好啊，我知你講咩。而家我幫你孭住。嚇，咁點算啊？你哋做乜嘢咯？做乜嘢我？而家收數部做嘢，唔好出聲。做乜嘢我收緊銀啊！嚟宣佈2021年4月16號，米奇老鼠遊戲入邊，凌永浩成功成為一粒老鼠屎。今日佢就要扮米奇老鼠講一樣嘢。我要入埋個 MP 先喎，我入唔到個 MP。你咪咁樣入 MV 咯。咁今日就有勞大家監督啦。係啦。乜嘢啊？你兩個都要做嘢㗎，換衫就翻嚟啦，等咩啊？收數報啫嘛，呢度第二條片嚟，都要做㗎。我哋係版第二條片咯，我係第二片路。你都要做㗎。我哋跟住喺後邊咯。我衝過去，好迷㗎，真係開始啦！喂，我都好驚啊，媽咪，好似俾人喂，我哋而家係馬交嘅 G4。G4。有新部門咩？人工冇加㗎。睇下後邊有幾多人等緊。話咗每日乜嘢？嗱，聽住啊，咁咧佢哋就一定有嗌嘢飲咧，即係有嘢飲出咧，你就出一個呢個杯套。OK，然後咧，如果出主食嘅話咧，你就俾一個呢個。主席點樣包住佢啊？但係唔使吧，俾佢。哦，OK，係啦，然後個盒咧，關咗開多個 logo 隔離咧有空位嘅，黐一張圖。好啊，收就好。記住咯喎，出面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，好緊張啊！Jason 負責做咩？我今日係負責派飛接待佢入場。嚟7分鐘。我哋繼續。
我諗住我猜贏咗之後，跟住我就企喺度做一個最舒服嘅位置添。唉，你諗下。 Jason 門面嚟㗎。有時唔係包剪揼仔去取代一個人嘅，睇個樣，睇你太靚仔啦，你唔可以企呢啲咁簡單嘅位嘅。我未定邊個可以幫大家影相啊？邊個成日拎機啊？就係你啦，就係你啦。我兼顧埋收入部有啲難兼顧。你要兼顧啲咩啫？用耳仔聽嘅嘛。係，大家係咪要過嚟參加呢個應援咧？而家可以入去啦。好嘅，開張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請問係咪 L 噃？係咯。呢個係我哋嘅目標，請。非常之成功。你成功派出咗幾張？你中意咗 Super Junior 幾耐？10年。哇！你不如入去問下，做下街訪。歡迎光臨！係，今日我哋消費咧都會得到咧，我哋買俾我哋 Super Junior 製作嘅應援嘅物品嘅。咁我想要個係，Coco 救命 Coco！ 威係咩嚟㗎？威係加奶。即係佢要推拿嘅。第一步就係啲奶嘢啦，唔使先。你有第一個出面啦，我有第一個入先啦。好，我而家咧就開個 MV 啦，我開 ，OK。喂，佢話唔睇啊，佢話。唔係我係暫停我哋。係啊。講咩？仲有好啊！你哋介唔介意咁問下？特登過嚟係因為馬嘅咧，佢而家都係 HK 嘅。冇人識馬介休啊！即係你哋衝，你哋都唔知係乜嘢喎。係啊，佢哋先有效果啊嘛。記住咧 ，K-pop 好多時候咧都有呢個動作，佢哋上身咧就做任何嘅嘢咧都好似 K-pop 咁噶啦。我哋頭先有位新客人啊，係你跳緊舞嗰陣。隨便睇，係。由你去作為粉絲去參與呢個應援活動，到你而家真係整一個應援活動出嚟，你有啲咩？其實我之前一直都想整㗎，但係咧又冇呢個動力啦，冇呢個時間啦。難得而家馬介休有咁多人力物力，又有錢俾我。重點係呢個，所以你而家應該要咩啊？我而家應該要多謝馬介休。係啊。重點係呢個係嘛？係啊，重點係呢個。多謝馬介休俾呢個機會我，仲要多謝我哋嘅 One Hot 都可以提供呢個地方俾我哋。俾我哋搞亂檔。你搞亂檔啊！我好似個軍團終於嚟到啦，係咪好多女咧？嗱，咁你今日過嚟啦，你覺得今次點啊？開唔開心啊？我覺得我重獲翻我中學嘅嗰種激動咯。古天樂，好攰啊！其實一日喎。啱啊！係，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啦。係嘛？多啲搞呢個活動咪多。因為我開始做做 Twice 咪全仔嘅。好多人圍住我啊！正。邊有圍住啫？你唔好以為我睇唔到，你自己企咗喺出面自己一個。我終於可以唔使試開波啦！OK。
都非常之多謝 Why Not Hot Dog 打 call 應援。係啦，同埋咧亦都多謝每一個嚟支持我哋嘅 fans 啊，唔係支持我哋，支持我哋係啦，咁如果咧大家咧想睇我哋下一個應援活動咧，冇啦，哇！唔得啦，太貴啊，太貴啊！媽媽下次天氣咯，一係都得喎，自己搞自己，自己設計，自己沖咖啡，跟住海報就自己黐埋你。即係我一個人做晒啊嘛。好啦，大家期待下咧 TT 機，我哋下一次幫佢哋做應援啦。好啦，我哋入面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食業真係唔簡單啊！幫埋佢哋，幫埋佢哋。輸咗，你贏晒。